What do you mean got getting two left feet? Shooting me glares from the passenger seat. Come on, baby, we got all dressed up. Won't you dance with me? Why, baby, why do you give me trouble? Trying to hide is not to be seen. But I know you mean well. Step on my feet, come dance with me. Hello，而家係9月22號嘅1點14分。我決定要喺沖涼之前 go through 一次我星期2要考嗰個 in-class assessment 嘅嗰啲 lecture notes 先。其實我今朝有睇過一次嘅，但我發現自己係完全睇唔明㗎，所以我決定夜晚要再嚟認真睇多次。If I can play the guitar 널 위한 곡을 수천 개는 더 아마도 앨범을 한 6장은 내지 않았어。 哇，好眼瞓啊！我溫咗有冇1個鐘啊？而家係2點半，溫咗1個鐘度。我決定而家要去沖涼，跟住瞓覺，聽日再溫。啱啱沖完涼啦，而家諗住再立多一陣啲 lecture notes， 跟住就去瞓覺啦。我諗應該好快會瞓得着㗎啦。咁我哋聽日見啦，拜。 뜨겁던 날 많은 사람들 속에 마주보고 앉아 넌 아메리카노 시켰지 초콜릿처럼 달달한 목소리까지 수줍게 웃던 너의 모습을 보니 조금씩。 食完飯之後，我哋嚟開箱呢一個杜拜朱古力。呢一個係我屋企人去完杜拜旅行之後，應該話佢係去完杜拜機場轉機之後買翻嚟嘅手信。佢個牌子係呢一個好出名做朱古力嘅呢個 Lindt， 係咪讀 Lindt 啫？應該係。我哋嚟一齊試下好唔好食。佢入邊係好多開心果。佢個開心果味超級濃，一食落去咬完一啖，入邊啲開心果味就會湧出嚟咯，好味。咁話説咧，聽日咧就係颱風華加莎嚟香港嘅日子啦，咁所以星期2、3咧應該就係最大風力嗰2日啦。咁雖然教育局宣布咗所有日間學校停課啦，咁但係大學係唔包括噶嘛，咁但係應該90%都會停噶啦，咁就變相我星期2要考嗰個 in-class assessment 咧就可以成功 delay。咁我決定而家要睇下 YouTube 啊 hea 到晏啲6點零咧就會出發去學校去上嗰個聽裝會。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分翻開。而家係夜晚10點，啱啱完咗聽裝會啦。咁我咧就行緊去搭巴士翻屋企，好肚餓咯。今日淨係食咗晏晝嗰個烏冬，跟住乜都冇食過。而家決定要睇下有冇嘢食，買翻去食先。頭先發現巴士仲要等成半個鐘，所以決定要 call Uber。啱啱上咗車。
早晨，而家係10:23，好肚餓。今日嘅早餐有肉餅飯同埋馬拉糕。俾你哋睇下呢一嚿嘢係我喺淘寶新買嘅，佢係可以咁樣夾住，跟住呢就可以將個 iPad 擺喺上面，咁就可以睇得冇咁辛苦。大家，而家係1:08凌晨，我決定要開呢一個 The Summer I Turned Pretty嚟睇。其實我已經知道晒佢啲結局㗎啦，佢有啲咩好 drama 嘅進展，我已經知道晒嘅。咁但係點解我而家先睇呢？因為佢嗰陣時係一集一集上嘅嘛，同埋佢隔好耐先上啦。咁我諗住等佢上晒先睇啦，咁點知就俾人劇透晒啦。咁但係唔緊要啦，我哋而家嚟睇啦。by the way，而家出邊係8號風球。超勁咯！我啱啱錄緊 footage 嘅時候咧，出邊係橫風橫雨，係勁大聲到縫縫聲，唔知你聽唔聽到咧？我呢度已經唔係最應風嗰啲地區咯，我唔知嗰啲咩杏花村啊，應該點算啊？希望所有人都 stay safe 啦。It feels like I'm losing the best part of myself. 啱啱發現我間房非常之亂，我決定要嚟執一執間房。我哋一齊睇下我而家間房係咩情況。首先呢，呢個架呢係唔知做乜嘢，勁多衫同埋袋啦。佢已經係其實唔係好負荷到㗎啦，佢經常性會向前跌咯，跟住其實有啲危險咯。咁所以我決定要減一減輕呢度啲嘢。然之後張台呢，首先上面鋪晒塵啦，我決定要嚟清一清佢啦。跟住呢張台呢，其實雖然唔算特別，即係話好亂啦，有啲空位剩啦，但係都仲係有啲散收收咁樣，所以我決定要用呢啲兜嚟 organize 下成件事。你睇下呢個係新嘅壽司三萬隻扭蛋，係前幾日我個 friend 送俾我㗎，係咪好得意啊？佢係有紫菜飯卷啦、吞拿魚啦、玉子同埋三文魚，勁 Q 啊！咁樣擺埋一齊。咁我啲藥呢，就揾咗個咁樣嘅兜去裝住，等佢睇落去整齊啲。雖然佢都係好亂啦，但係因為呢啲膠袋我又唔想抌咗佢啦，咁所以呢，我想 keep 住，咁佢可以易揾啲咯啲藥。咁我就會咁樣一次過擺埋一齊。執完啦，呢個就係 after， 其實冇乜分別咯，純粹就係清咗台面啲雜物啦，跟住清咗紮藥，我冇位擺，所以擺咗喺地下。然之後抹一抹上面啲塵，同埋執一執靚嗰張台佢 ，very good。널 왜 자꾸 밖에 나가고 싶어 좋은 것만 내게 보여주고 싶은 거 나도 알아 근데 난 이게 더 좋은 걸 눈치 볼 필요도 없이 너를 만져도 되고 재밌는 영화도 보고 편해진 연애가 걱정이 된다면 말해 편한 일상 속에서 행복을 못 찾을 건 부질없는 짓이 Yeah right now 난 이 보배 같은 너의 눈에 진주를 찾아서早晨，而家係7:43。我想講我琴晚瞓得勁差，好似冇瞓過咁樣咯。全晚好似全晚就眼光光到天光咁樣，超辛苦。
今日嘅 outfit 係咁樣，着咗一條白色嘅蛋糕裙，跟住入邊一件背心同埋一件 cardigan。因為驚學校凍，所以要着多件褸。推介俾大家呢一隻 Clio 嘅 Q Cover Mascara 超好用。我之前已經用過幾個牌子嘅 mascara，我覺得都唔夠佢好用咯。佢真係可以 last 到一整日都係好翹啦，同埋唔會甩妝咯，即係唔會眼底黑黑地咁樣咯。今日噴呢支。Can I have number 2? Honey oat. And I want a double chocolate chips. Thank you. So we feel the same as it's not like user finds the content. You'll say so content by you, right? You'll just search something, you just open the program, or just open the platform, right? It's similar to the way you're scrolling this one, right? Okay, so being shown at the end of the advertisement. Okay, I guess some of you in this 行呢邊啊！Hello， 今日係星期六27號，咁呢，你聽唔聽到我把聲有啲唔對路啊？我想講我由前日開始咳啦，跟住一直咳到今日，跟住今朝起身仲要加埋喉嚨痛，跟住我已經食晒啲咩必理痛啊、感冒沖劑啊，已經食過晒啦，但係都好似冇乜用咁樣。咁但係 anyway 啦，咁我而家呢就出發去緊觀塘整甲。整完甲之後，今晚咧就約咗玲玲同埋佢男朋友食飯。咁希望我頂到佢今晚啦，因為其實我而家有少少唔舒服咯，有少少頭暈啦，即係有少少似係要發燒嘅症狀。希望同埋我唔記得戴口罩咯，所以應該可能要去買一個。Hello，我今日拍 vlog 啊！黐線點會啊？冇咯〜
好啦，今次呢個 uni vlog 咧就嚟到呢度啦。我把聲已經完全唔係我把聲。咁今次亦都係我第一次認真拍呢個 YouTube vlog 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咧？咁之前一直都係拍 reels 咁樣擺 IG 啦，呢次係我第一次認真地拍 YouTube vlog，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大家中意咧，就 comment like share，我哋下條 vlog 見啦，拜。